呢條影片會教大家點樣將 Kymo 嘅連結擺落去大家電話嘅主畫面裏邊，同時間亦都會教大家點樣去使用 Kymo。咁每個同學參加咗我哋研究之後，我哋會將 Kymo 嘅連結 send 落去大家嘅 email 裏邊。咁我哋而家可以直接撳開佢，咁就會入到 browser 入邊。呢一個係 iOS 26嘅版面嚟嘅。如果同學你係用緊 iOS 18，又或者用緊 Android 機嘅話，我哋之後會有另外2條影片去教大家點樣去將呢個連結擺落去大家嘅主畫面裏邊。依家我哋可以撳右下角3個點，之後會有個 menu 彈咗出嚟，我哋選擇共享，然之後我哋向下拉，我哋就會見到加至主畫面。我哋而家選擇加至主畫面。之後我哋可以撳右上角加入嘅掣，咁我哋就成功將佢加入咗主畫面入邊。我哋而家可以撳開 Kymo，咁我哋就會見到呢一個版面。咁依家我哋會向 Kymo 問一啲問題去作一個示範。首先，我哋可以問佢一個關於點樣去放置呢個鼻胃管作為一個問題，問佢一啲關於 standard procedure 嘅問題。咁我哋見到 Kymo 好快都答咗我哋關於鼻胃管嘅 standard procedure。之後我哋可以拉落去，就會見到一個 source list。咁呢個 source list 咧就有上邊答案唔同嘅 reference， 我哋可以撳開佢。咁如果同學日後想睇返呢啲 reference 嘅話，我哋可以撳右下角browser 嘅掣，咁就可以將 reference 擺落 browser， 我哋可以遲啲再睇。之後我哋而家嘗試用中文問佢一啲關於芬太尼嘅問題。咁我哋亦都見到 Kymo 好快就答咗我哋關於芬太尼嘅問題。Kymo 其實係支援中文嘅口語同書面語，無論用邊一種嘅都係 Kymo 都可以識別到，而且回答問題。除咗之外，我哋亦都可以將我哋今日嘅感受話畀 Kymo 聽。Kymo 亦都會有一啲説話安慰大家，同時間亦都會有啲小建議俾大家參考，去調節返自己嘅情緒。如果各位有任何問題，可以喺呢條影片完結咗之後向我提出。